係嘛？你唔係咩？冇晒。做咩？唔係，唔好撳住，唔好撳住，裡面仲有人。OK，咩啊？唔係，有聲。喂，喂，小陳，睇，喂，唔好睇住。唔係，即係點啊？其實有少少嘅技術嘅問題，咁啊，大家咧唔需要擔心啊。冇事。咁啊，小齊咧而家係已經得唔得？得，早啖冇事。 OK。阿小齊已經準備好嘅。你慢慢睇下嗰邊係咩事。嗱，突然間阿祖藍高咗2寸喎，又多咗啲紅波，點解咧？執到喎。佢執到啫，唔係你執到。想點咧？唔係望呢度啊，小齊你啲鬼爆啊，真係。你望下嗰邊。喂，點解多咗咁多兄弟嘅？哇！哇！因為偉點啊？你話要一個冇嘢講 ，hello，係。我個咪你用唔開咧，我就同你過唔去。喂，大聲啲講。得啦。聽唔聽到？聽到。好中氣。咁多位，由於咧，佢係話要一個最驚喜嘅求婚。大家等好耐㗎啦，所以咧，我哋今日成班人度咗好耐，終於都度到今日啦。聽到啦嘛？因為佢話要一個最驚喜嘅求婚，我哋度來度去咧，我發覺今日係最齊人嘅，所以我決定揀今日。我哋兩個咧係喺藝人之家裏邊識啦。我哋兩個係隻歌好好聽，但係可以細聲少少。我唔計再聽。我哋兩個係好唔同嘅人。我哋喺呢度認識嘅時候咧，我只係一個兒童節目主持，你係選美冠軍，我好矮，你好高，未試過好似今日講嘢咁窒嘅。我好複雜，你好單純。好感謝主咧，俾我哋兩個可以認識。喺愛情裏邊係會經歷好多呢啲咁嘅風浪。咁多年以嚟咧，我哋唔係一時衝動啦，我哋做咗幾年朋友，亦拍咗好多年拖。呢段時間我發覺，我哋大家對彼此嘅關心啦、犧牲啦，更加印證咗我當初嘅一個信念。無論追你幾咁困難都好，娶到你嘅話咧，我一生都會好幸福。願唔願意啊？尋日咧，我哋排緊呢個假魔術嘅時候咧，你走出去一排完，你出去即刻攬住我，佢話：感謝主啊，你冇死啊！我話點會咁易死啊？跟住你就話唔係㗎，人生好無常嘅，而家過得一日咧都係恩典嚟嘅。我覺得你無心插柳，但係講咗一句好啱嘅説話，就係無論聽日咧，我嘅事業係點啦，我嘅身體係點啦，我各樣嘢係點都好，人生裏邊咧就係要揾一個覺得同對方過一日得一日，每一日都係恩典嘅人。所以咧，對唔住，今日雖然瞞住咗好多人，我哋搞一壇咁嘅嘢，但係因為呢一度咧有好多台前幕後嘅同事朋友睇住我哋入行，睇住我哋大，睇住我哋一齊拍拖，所以
今日想喺咁多位嘅見證之下，想問一句，李亞男，你願意嫁俾我嘛？調轉咗啊！哇！要唔要即刻戴啊？大過呢個你俾住呢度我先啦，嚟喺我度啊！係你可唔可以？我係咪要答你？你係咪要答我㗎？其實願唔願意啊？你唔需要急到即刻除戒指，其實你都要答我一句嘅。執到啦，喺度講埋啲風涼説嘅喎。喂，我覺得呢個時候咧，要唔要一個主婚人或者一個司儀啊，幫你做慣呢啲婚禮？而家冇錢啫，你都要做㗎。先請咗阿男答答祖藍，你願唔願意嫁俾黃祖藍先生？我願意。俾掌聲！請我哋一對新人，亦有請阿黃祖藍為我哋戴上呢一個結婚戒指。咪住先，我覺得咧係咪爭緊啲嘢咧？喺咁莊嚴嘅情況之下，咁緊要嘅日子，要唔要有啲家人喺度要好啲啊？有啲長輩喺度係最好嘅。有家人喺度。唉，我哋有請長輩人。佢係唔知道佢有爹哋媽着咪。我便有着你，真愛是永不死，穿過喜和悲，跨過生和死。有着我便有着你，千個萬個世紀，絕未離棄。愛是永恆的相愛，是你。其他我哋啲同事其實如果可以，你願意嘅可以上前祝福呢對新人嘅喎，唔使客氣啊！恭喜晒！我哋現場咁多朋友，我哋俾多啲掌聲，我哋一對嘅新人咧。好，各位，好感動啊！我結婚啦！恭喜晒！大祖藍同埋李亞男。唉，我都有戒指啦。 OK，好啦，咁我哋下 part 翻嚟咧，真係要分一分勝負啦，我哋轉頭再見。轉頭再見。